雞胸嚇，琴日隻雞劏出嚟嗰個雞胸，咁我哋咧就醃一醃佢，咁個醃料好簡單嘅啫，用半茶匙嘅鹽啦，係啦，底面都落啦，跟住咧又係落1茶匙嘅香粉啦、香草啦，雜香草得㗎啦，嚇，買嗰啲普通嘅雜香草啦，要啲黑胡椒啦。啲咁多糖得㗎啦，少少糖。咁咧撈佢啦。咁我可以落少少酒咧，濕一濕佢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撈佢啦，有鹽啦，有香草、黑胡椒。咁咧然之後咧，個面嗰度咧，我哋就可以搽少少，大約細半茶匙嘅黃薑粉，索少少落去，同佢捽一捽佢。咁啊，哇！啲皮靚仔啲啦。咁我哋就由佢醃啊，咁咧個雞胸厚啊，咁啊起碼都要醃佢1個鐘頭啦。咁我哋醃咗1個鐘頭咧，我哋就煎啦。咁咧我哋臨煎之前咧，我就中意撲少少生粉上去嘅。咁呢度大約都係1湯匙嘅生粉啦，特別係個皮啊，咁呢個皮會脆啲嘅。咁啊撲少少生粉落去啦，咁啊跟住就預備煎啦。咁我哋跟住燒熱個油鑊啦，落少少油得嘅啦。咁我就由個雞皮嗰度煎起先嘅 ，OK。煎一煎佢。咁我哋大約煎咗2分鐘啦，我哋反一反佢，係有啲焦香喎個面。咁我反一反呢啲，哇好靚。好，咁呢邊我哋又大約又係煎佢分2分鐘。好，咁我兩邊咧都煎咗2分鐘度啦。嗱，你見到開始有啲焦黃啦。咁咧其實裡面中間未熟噶嘛。咁我哋跟住咧就要將佢放喺嗰個氣炸鍋度，再焗多佢幾分鐘。咁咧裡面啲肉汁就鎖住咗咧，咁啲雞肉咧就會，就算係雞胸咧都會好滑嘅。OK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放喺個氣炸鍋度，180度。咁因為2嚿雞肉咧厚薄都唔同啊，呢嚿咧厚身嘅，足足焗咗7分鐘啊，薄嗰嚿咧就6分鐘，5分定6分鐘已經搞掂啦。咁你篤入去裡面咧，冇血水流翻出嚟啦，咁就應該 OK 噶啦。咁呢個咧我哋就夾起佢，yes，咁樣啦。咁我哋就整好咗啦呢個香煎雞胸肉。